Hello，大家好啊！今集我係做聽眾嘅阿寶，係我哋今集講下 online 做催眠或者 online 做量子催眠咯，係咯。係啊，呢樣嘢咧，以我所知咧，你係第一個，係應該全港我係第一個做，係甚至好似比 QHT 個協會仲早嘅，係一個反叛嘅人，因為量子催眠嘅嗰一套佢哋咧係好強調一定要實體見到個事主先做得嘅。我開始做 online 嘅催眠同量子催眠咧，就係 around 2022年開始啦。咁大家我諗都知咩事啦。2022年咪就係 COVID 嘅時候，限聚令好嚴重嘅時候啦，同埋就係之後有好多人移民啊嘛。咁所以就喺22年嘅時候，我就做咗 online 咯，開始。咁一開始其實都唔係自己主動做嘅，我覺得心房比較 blessed 就係好多嘢一開始都係人哋問我，不如你咁做好唔好啊？或者有冇得咁樣做？跟住我就先至會開始諗，好似都得，咁我就做。咁 online 做都係一樣咯，即係當時就係有啲 client 情緒好受困擾，我諗大家都明啦，當時就係有 work from home 啊，或者 study from home 啊，跟住又限聚，其實啲人困死咗，咁又有病痛，又有好多經濟嘅憂慮，其實好多擔心，好多情緒噶嘛。就係有 client 問我，咁唔見得面有冇方法做到啊？咁我哋就諗咁不如試下視訊咁樣做啦 ，online 咁樣做啦。當時我會覺得都有人肯相信我會做到，咁 why not give a try， 咁就試啦，咁就所以開始做。咁慢慢就變成一個正式嘅 service 啦。咁直至到而家都繼續緊嘅，因為都有好多移民咗海外嘅朋友，佢哋需要情緒嘅舒緩啊、疏導啊，或者揾翻一個出口啊，咁都會可以揾我 online 做咯。可唔可以簡單講下一次你會有啲咩準備啊？嗱，當然啦，你嗰個契機咧係有 client 問你啦，但係一問你就會覺得好，我就咁做啦，咁就係咁樣嘅啦。咁又要再講翻遠少少。我考咗牌係17年考牌嘛，第一個催眠治療師牌。我記得我唔記得，唔係，應該係 around 18-19年，我唔記得邊一年啦。總之就係曾經試過有一次，有個 client 咧就坐喺公園打電話俾我，佢話我真係頂唔順啊，我而家好辛苦啊，半夜啊，11-2點啊，唔係未到半夜啦，夜晚11-2點我就諗啦，我出得嚟都半夜啦，其實都冇可能半夜3更走出嚟啦。咁但係我又明，有啲情緒好受困擾嘅 case， 譬如類似係抑鬱症啊、焦慮症啊嗰啲，即係佢都嗌緊救命。嗰下你唔即時幫佢處理，其實可能佢會做出一啲傷害自己嘅行為。咁既然佢揾得我，咁我都會盡量去處理。咁所以就我當時就問佢，咁喺電話試下做得唔得啊？咁我都同佢講定，最多唔得就第二日再揾你做嘅啫，即係實體做多次咁樣啦。咁佢 OK 喎，咁佢肯試，咁我又覺得好啊，咁我哋就試啦咁跟住就係第一次嗰個契機就係，原來電話都做到喎，唔需要見樣，唔需要睇到佢嘅情況，其實只要佢情緒到，而我熟習啲技巧，或者係我好清楚個流程，或者我好清楚佢嘅情緒變化咧 through 個電話都已經可以做到，咁 why not 試下視訊咁樣做咧？咁當時就係其實22年大家都已經一定有 iPad， 一定有 smartphone， 咁只要你有呢啲設備，應該都係做到。咁所以就係啦，有 iPad 電話同埋耳機啦，咁一定得噶咯，我覺得係。你嗰次電話係做普通催眠定量子催眠嘅？18-19年嘅時候係普通催眠嚟嘅，係啦，我係後期先識得量子催眠。咁就。但其實分別唔大嘅，因為本身量子催眠都係 based on 催眠治療去發展出嚟嘅。都係。咁所以之後就係22年 COVID 嘅期間，有 client 嚟揾你，就需要呢個情緒嘅支援啊。咁就跟住，既然電話都得啦，咁就 why not 試呢個量子催眠咧？係，我諗我係一個幾大膽嘅人咯，即係。係啊，我會作多方面嘅嘗試，而我自己有個心係，我會覺得最緊要件事係幫到手咯。
究竟係實體見面電話定係隔住個 device 做呢個只係個方式問題，同嗰套方法係無關。即係我相信我已經有足夠嘅經驗去 handle 任何嘅 situation 啦，而只不過係隔住咗個 screen 啫，其實唔會對個成效有咩影響。聽翻啲 client 嘅 feedback 或者睇翻佢哋嘅反應咧，因為我哋做完催眠會即時有個 post talk 啦，咁其實有時咧我都會再同佢隔1-2個禮拜會再 follow up 嘅，問翻佢哋咧個成效係 OK， 個效果係 OK。當然就係做嘅過程咧，如果係視訊咁樣做咧，咁我就會一開始 pre-talk 嘅時間當然係 face to face，我哋望到對方一樣傾偈咁樣，即係同平時大家 online 開會一樣。咁但係到佢真係瞓低要做催眠嘅時候，要進入催眠狀態嘅時候咧，咁就我會有啲要求嘅，即係譬如係個鏡頭咧要睇到佢嘅表情，最好係睇到上半身啦，就會睇到佢啲動作嘅變化或者係神情啊情緒嘅變化。咁有啲 client 會話啊個 screen 好光喎，咁佢戴咗眼罩其實都 OK 嘅，係。即係我覺得我已經好知道人嗰啲情緒起伏同變化係點，咁所以其實佢遮住咗眼咧，我都知佢發生咩事嘅。只要我睇到佢身體其他部分膊頭或者可能上半身係咯，上半身以上，咁通常我都知道有咩變化。另外就係瞓低嘅時候，如果想接收得比較好咧，通常佢哋係可以戴翻耳機咯。咁就唔會因為個環境有噪音嘅影響而中斷咗影響到佢啦。同埋有時我哋催眠嘅時候咧，講嘢把聲要柔和啲咧，咁佢戴住耳機咧，唔會因為我細聲咗而聽到。啱啊！係。同埋啲耳機降噪啊嘛，即係會雜咗啲環境音咧，應該對佢個狀態會好好多。係啊。好仔細啊你，係啊，就係咁咯。唔係因為嗱呢個問題其實我之前問過阿寶嘅，因為我都有考慮過咧提供呢個 online 嘅量子催眠嘅，但係其實我早前咧都未衝破到呢個心理障礙啦，因為我即係本身做 IT， 我又會覺得死啦，如果啲 device 唔得咁點咧，會唔會有影響咧？我又唔想影響他人啊，一定唔想影響他人啊。亦都唔想影響自己嗰個聲譽啦，係做壞自己嘅朵唔得啦。咁當然都有做下功課。最近咧，我都已經衝破咗呢樣嘢啦。咁所以咧，呢一集咧係一個好機會俾我再問多啲阿寶。係啦，所以我係嚟緊去英國嘅時候咧，我都會提供呢一個服務，即係開展呢個英國嘅 online 量子催眠嘅 service。冇錯。好。係啦，咁所以嗱，我又問咗呢個情況點樣啦，即係其實睇到上半身就得啦，眼罩非常幫到手啦，唔會俾個 screen 殘住啦。係啊。降噪嘅耳機啦，即係個 make sure 個 connection OK 啦。係。咁基本上都差不多係 ready 晒㗎咯。係，我會咁樣講啦，即係雙向嘅。如果我做 online 催眠，當然客人們即係你哋自己要做好呢啲準備啦，同埋一個接收良好、接收 WiFi 上網信號良好嘅一個空間啦。咁空間上都有啲要求嘅，咁當然同催眠一樣啦，就係最好係你獨處到嘅空間，即係其實你屋企有其他人冇問題嘅，但最好係你可以閂埋房門，嗰個房嘅空間係得你自己。至於姿勢咧，其實坐或者瞓都冇乜所謂，睇你個人中意或者睇你想點樣咯？咁只要我觀察到你就 OK 㗎，係啦。咁同傳統嘅方法比咧，你會中意傳統嗰隻啊，定係 online 嗰隻？我兩樣都中意嘅，但係你問我咧，我都幾中意 online 嘅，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香港即係地方係好難揾㗎嘛。咁當然我有合作嘅治療室啦，通常就係有 case 我先 book 治療室嘅。咁但係實在你要 book 治療室咧，已經係會delay 咗你當下即刻想處理情緒嘅嗰個狀態，或者係啦，即或者我會覺得係其實你有情緒係即時處理係最 powerful。咁 online 催眠咧就係可以隨時隨地即刻做咯。咁對於我嚟講，我接 online 催眠嘅 case 其實開放嘅時間好長㗎，我係朝10晚10都接 case 嘅，即係做完其實有時講真，做完量子催眠、能量療癒嗰啲，可能個人會比較攰。咁你喺屋企咧就正啦，你可以即刻瞓覺咯，
同埋嗰個療癒係即刻持續做埋佢咁樣咯，喺你瞓覺嘅過程。同埋我會覺得有啲 client 咧，係真係超級 I 嗰啲咧，佢好唔自在㗎。你要佢去治療室見一個陌生人，咁然後要同佢講你嘅生平，對佢嚟講好唔自在嘅。咁所以online 咧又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喺自己熟悉嘅環境啦，喺自己舒適嘅房間。咁一個舒適嘅房間仲包括好多嘢啊嘛，佢熟悉嘅床，佢熟悉嘅氣味，佢一個瞓覺好容易放鬆到嘅空間咁對佢嚟講，可能對佢個狀態有幫助。係會唔會有啲 case 可以分享下？屬於 online？屬於 online 嘅都有嘅，我諗下先嚇。可以分享嘅 case 咧，咁最近都有一個一般催眠同量子催眠都有。咁我先講一般催眠先啦。咁就係一啲 working mom 咯。其實佢好難分身噶嘛，即係佢好難擺低小朋友或者老公咁樣喺個假日嗰度走出去。咁但係對佢嚟講就係個催眠咧，一般催眠最多2個鐘，咁佢就可以叫個工人或者同個老公帶埋個小朋友落街，咁玩完去公園玩完一輪上嚟，佢已經做完個 case，咁然後又係可以繼續佢日常生活，即係煮飯啊、照顧小朋友啊。咁對佢嚟講，佢係好 OK 咁樣 online 做咯。如果話量子催眠嘅，咁亦都係有啲 case 係佢好忙噶，跟住翻下工喺公司就打俾我咯。即係可能係臨放工5點嗰啲鐘數，咁跟住佢就 call in 我，咁我哋就做完之後，其實佢真係好忙嘅嗰個人，即係嗰一日好似係佢夜晚仲要同外國開會，咁所以其實咧中間有個時間啦，係啦，就中間就係咁啱晾住有一個5-6個鐘嘅空檔，咁佢就打俾我，就做咗個催眠咁樣，跟住可以繼續佢嘅生活。當然，我哋之前講過，唔建議大家太忙碌嘅時候咁樣做，即係最好係有空間時間俾你去休息，亦都可以放慢到個人而咁樣做。咁但係，亦都係呢個時間係唔係人人都有啊？係好珍貴嘅，即係呢個空閒咁咯。咁所以都係可以咁樣攝時間做嘅。萬一真係好忙碌嘅話。聽你咁講就真係 online 咁做咧，就 flexible 好多，不論對 client 同對你都係嘅。係。我個人嘅感想咧，就係我覺得 online 絕對可行嘅，因為其實就算面對面喺療癒室咧，我唔會掂你噶嘛，大家唔會有身體接觸嘅。係啊。其實個分別就係爭緊個 screen 嘅啫。係，睇下你係咪好必要、好中意見個真人咯。啊，同埋都有試過有啲 case 係咧，嗰個人咧一個屋企裏面養咗8隻貓。哦，佢行唔開咁耐。係，即係佢有啲貓係有腎病，要比較貼身照顧嘅。佢亦都係想慳時間啦，因為講真，其實你嚟治療室除咗付出嗰4個小時之外，咁你搭車嚟再搭車翻去都係時間嚟㗎嘛。咁佢就想即係明嘅香港人都係 efficient 嘅。咁想慳翻個時間就會咁樣。咁另外就係有啲信心問題啦，即係有啲 client 揾開我嘅，咁但係可能佢移咗民，或者我有時唔喺香港咧，咁佢哋都係會想揾翻我做嘅話，咁 online 做就係幾好咯。同埋通常有啲 client 係好得意嘅，可能實體做過1-2次之後，我哋轉咗做 online 做，就以後都變咗 online 做咯。係，因為都中意嗰種哇咁慳時間嘅方式咁樣，好啲安排啦。會唔會有啲 client 係都係冇信心咁樣嘅？中意實體，你意思係即係想試，但係又冇信心，你會點樣俾一個信心佢咧？係我其實大家睇我 IG 都知嘅，我有一個條款嘅，其實就係咧，如果 online 做嘅時候咧，因為信號收得唔好嘅原因咧，我係可以免費再幫你做多次嘅。係啦。咁我覺得通常我哋有咗呢個唔得可以做多次咧，大家就好放心做。咁所以我到而家都係零失敗咯。online 做係啊，係我好少失敗 case 係啊，無論實體定係 online 都係咯。係咯，你俾到好大信心我。係，多謝阿寶。
係，多謝。多謝阿寶今日多謝嘅無私分享啦，俾咗我一啲人哋寶貴嘅經驗，係啦，第日會化成我嘅經驗。我覺得啊，你咁樣講起咧，本身想完，但係你咁樣講起咧，其實都有唔止一個催眠治療師問過我咧，online 做 online 點做啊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首先就係你作為一個治療師，你要有嗰份信心先，要有嗰份信心，有嗰份自信，有嗰份經驗啊嘛，即係始終譬如我自己到而家做咗10年啦，催眠治療，咁我已經好熟習嗰個過程，我隨時隨地都可以幫任何人做噶，已經。我本身自己好熟悉嗰個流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要有信心啦，你要對自己有信心，對個 client 有信心，對呢件事有信心啦。咁第三就係當人哋都對你咁有信心嘅時候，其實係可以放心做，我會覺得係，就係咁。即係做唔做到，或者首先你就係要有信心，同埋對呢件事有信心嘅話，就會冇咗嗰啲懷疑咯。係。我都補充多少少啦，我哋上集講一個療癒師嘅質素啦，有啲特質啦。因為我哋嘅狀態好影響他人㗎嘛。係啊。That's why 我係需要經過一輪嘅做功課，去到呢個 moment 啦。係啦，我覺得我已經 overcome 咗啦。好。係啦，咁所以點啊？係可以啊，大家都可以有興趣又好繁忙嘅生活，冇乜時間可以騰空到咁多個鐘出嚟嘅話 ，online 做係可以。你可以試下揾我啦，或者揾阿 Cass 啦，係或者喺英國時區嘅朋友，遲啲阿 Cass 登錄嘅時候，你都可以揾佢咯。係。好，咁啊。就係咁，多謝你嘅分享啦！大家記得呢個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同埋最好就 like 埋我哋嘅 IG 啊、Facebook 咁樣啦。係，如果有疑問或者有嘢想發表，可以留言俾我哋啦。係，好多謝大家。好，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